咦？1、2、3、4、5棵樹喺呢度咯喎，揾啱地方啦！哎呀，邊個撞我？順便問下路先，請問神燈喺邊啊？我咪係咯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乜神燈唔係茶壺咁醜樣嘅咩？邊個話俾你聽神燈咁嘅樣㗎？哇！我信啊！咁你可唔可以借本完全會考手冊俾我 copy 啊？我冇電啊，都話用勁量㗎啦，完全會考手冊。咦？呢個咪完全會考手冊？歡迎使用完全會考手冊。Welcome to UC Handbook。歡迎使用軟傳會考手冊。廣東話請按1字。For English, please press 2。普通話請按3字。哼，我的普通話唔得咁好，等我撳個3字先。對唔住，此功能現設中，請重新選擇。你玩嘢咩？咁你有俾3個選擇我。嗱，你叫我 pass 2㗎，我就撳俾你睇。快啲玩啦！我哋識廣東話㗎咋，行緊1字啦。正當佢想撳1字嘅時候，有隻 K 字頭嘅怪物想打本書嘅主意噃。你哋啊，一直而家都做咩？做咩？做大茶飯咯！你見唔到我炮咩？我哋今次嘅目標係搶咗哪本手冊？記錄。你睇呢個咩嘢？呢個咪最新嘅高達模型，仲要1比1嘅添，仲要全藍色得10盒啫喎。邊個要？我要。你好嘢，引誘我大哥，等埋我啊，軍曹哥。你話幾抵死啊！一個雞口就呃晒佢哋，呢啲人係蠢㗎。等我打開本手冊先。咦？得1頁嘅？冇計啦，我一隻眼搣咗1頁，牛頓又搣咗1頁，3頁又3頁，3頁又3頁，都唔知道幾時。好啦，1頁啦，唉，我老啦，點知我1頁，我喺頭喺度字典啦。就等我編埋佢啦。於是小綠帽就搣埋最後1頁，燒咗飲飯之後，突然間精神一振，好努力咁去考會考啦。喂，有冇聽講咧？小綠帽嘅負壓好高㗎喎。係咯，真係唔抵得佢嘅啫。係，故事就講到呢度。其實
小老母係因為沿住會考手冊嘅就，另外話靠自己嘅努力先考到咁好嘅成績咧。多謝各位。